空氣。扮靚啲皆因你，癲癲地皆因你，為你甘心作傻事。扮下聲聲叫，喺度問到笑，有你在身邊多樂趣。若有朝失咗你，花開都不離，緣到荒島去長住。做個假的你，天天都相對，對木頭公仔做戲。有了你開心啲，蜜桃情深滿意，鹹魚白菜也好好味。我與你永共聚，分分鐘需要你，要時時陽光空氣。一陣間咧，可唔可以喺咁多觀眾面前表白下你同阿羅蘭姐嘅收得好埋嘅嗰種感情？有了你開心啲，聞到清新滿意，鹹魚白菜也好好味。我與你永共聚，分分鐘需要你，你似是陽光空氣。有了你開心啲，聞到清新滿意，鹹魚白菜也好好味。我與你永共聚，分分鐘需要你，你似是陽光空氣。你知唔知道啊？我介紹你嗰幾句啊，係諗咗成晚啊！邊個夠我威啊？邊個夠你威啊？就係張家輝，淨係呢幾句啫。你頭先嗰啲流出嗰啲私密照片，你哋兩個打車輪喎。你知唔知道而家有啲 AI 嘅？呢啲算係呢啲算係已經係好俾面你㗎啦。唔係喎，但係見你條脷伸咗過去喎。係咩？AI 都有嚟㗎。係你真係有本有利。跟住你唱首咩歌？係喎，喂，你錄咗隻碟喎，係嘛？錄咗隻碟咩碟啊？唱片咯。幾時嘅事啊？我點知啊？咁你話我錄咗？MMO 係嘛？好啦，咁你過去坐低，我唱首歌過你聽。又要我坐啊？坐一陣啦，好快啊！你咁啊？真係，俾啲後輩真係點來點去，係啦，抵飲啖水先嚇，睇住後邊。OK。舍难离，早已知道爱一个人不该细心他的，早已不再相信所谓天长地久的结局。所以我习惯了一个人的孤寂，所以我习惯在人来人去中保持清醒，所以我习惯戴上面具，不再为谁付出真心。但为何还是把你藏在心里？为什么还是等着你的消息？我怎能告诉自己说我一点都不在意？给我一杯忘情水，换我一夜不流泪。所有真情真意，任它雨打风吹，付出的爱收不回。给我一杯忘情水，你是如此的难以忘记。就算我会喝醉，就算我会心碎，不会看见我
問你當日配搭穿起是我最配襯，但你冷冷兩眼只看着無聊閒人。問你那一出好戲最近會令人提神，但愛臨場前刻如像跟我嬉笑不再吸引，給我預備往前，給我預備往前睡。給我預備往前，給我預備往前睡，給我預備往前，給我預備往前睡睡睡，給我預備往前睡睡睡，給我預備往前睡，換我一夜不流淚。所有真情真意，任它與那風吹，付出的愛收不回。給我一杯忘情水。給我一杯忘情水水水，給我一杯忘情水水，給我一杯忘情水。給我一杯忘情水水，不會聽見我倆的喂，你喺度玩嘢啊？係啊，喂，幾好喎！喂，幾好啊！你可以做多幾首呢啲歌。點解咧？可以開演唱會啊嘛！你冇乜幾可啊！點解你啲鼻毛生得咁出嘅？插晒出嚟咧！我係男人嚟啊嘛，咁所以有鼻毛咯。係啊，你啊，到你係嗱咁樣我跟住介紹嘅咧一首歌，呢首歌咧就係好好聽嘅。咁我唱兩句俾大家聽下唱兩句。迎難盡信，我是這樣地無窮好運，能遇上精彩的你。咁呢個咧就係正版嚟嘅，我又而家改一改啦因為啲 fans 對於偶像咧都好熱愛嘅迎難盡信 ，fans 無窮地好運，能遇上精彩學友。你歌聲勝別人，你個名叫做歌神，最心愛的亦只是學友。張學友。當中的主角極堅強，如神話活在這世上，為世間不朽的愛輕輕唱。若是你共情人而切信有愛，永遠真摯地遊在這個夢鄉。靠着兩眼定能遇見那愛侶，給你講出永不老那天真相。徘徊夜裏，時常亦聽到歌頌，真愛總會是永遠，誰人亦會重拾逝去了的夢，在星輝閃閃夜飄於晚空。流傳在雨夜那故事，像星光深處亦照亮。如神話活在這世上，為你將家有的愛輕輕唱。
遠不老地又再會個夢想。日夜變換未能抹卻那季節，因那心中愛堅固，永不轉向。無人夜裏，凝望在遠遠當中，真愛總會是永遠。人成熟了，仍然被暗暗牽動，紅色揮跟戀愛夢想，心無用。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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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翻兩嘢先啦，咁係嘛？跳翻翻舞先啊嘛！你舞王你唔記得咗啊？無人夜裏，凝望在遠遠歌頌，真愛總會是永遠。人成熟了，仍然被暗暗牽動，門色揮跟戀愛夢想，心無用。流傳在月夜那故事，當中的主角極漂亮，而神話活在這世上，為世間不朽的樂輕輕唱，為世間不朽的愛輕輕唱。歌好耐㗎咯喎，係啦，我揾過晒我自己幾百首歌裏面唯一一首係啊，咁就係咯，最啱你嘅。啊，點解最啱我咧？咁邊我講？係不老的傳說啊嘛。哦，不老的傳說。你唔知呢個歌叫咩名啊？啊，知，點解唔知啊？你點解知啊？我知，你問我。係，我考你咋？你知唔知啊？你雪狼湖啊，一開頭啊就係唱呢首歌啊嘛。係咪？首先我想同大家講聲，大家好。首先咧就為咗收歌咧，就可以喺95歲咧，其實正式嚟講嚇，因為已經過咗佢嘅94歲生日。咁啊喺95歲仲可以喺紅館開演唱會咧，呢件事咧係令我十分激動嘅非常之佩服亦都係非常之欣賞覺得係。我哋做後輩可以學習嘅。另外咧，我想大家俾啲掌聲張家輝先。點解咧？係啊，因為你唱完都仲未走啊，唔係俾啲咁俾啲掌聲你咯。因為我咧唔知點解成日都唔走得嘅。但係咧佢就走嘅，咁我就話俾你聽話，喂，佢唔捨得走，好驚。咁跟住佢上台之前，仲驚。係啊。佢唔捨得走㗎，係咪啊？係啊！唉，是但啦。咩是但啫？我自己真係覺得你好勇敢嘅。係啊！夠膽唱《忘情水》，咁樣唱《忘情水》啊！一陣間咧，《忘情水》可能有啲夠膽唱咁樣唱《忘情水》，你知唔知世界有幾多華仔嘅 fans 喺度？係嘛？你知唔知啊？啲華仔啲 fans 頭先中唔中意我唱《忘情水》咧？OK 啦，你哋都話得啦，仲有冇講啫，係咪先？好啦，咁你仲有歌要唱喎？唔係，我就唔係㗎，我次次都唱咩歌啦 ？OK， 咩仲咩唔係啊？咁你上嚟做咩嘢啊？佢好串嘴㗎佢。大晒邊個？係你啊？我串嘴，但係我問嘢啫嘛。係咁，你上嚟做咩啊？你可以問得溫柔啲嘅。唔係你上嚟做咩？係啊，你想點啊？係啊，可以溫柔啲。學友哥，你上嚟做乜嘢啊？因為你咯。係。701服務公司。
點啊？咁嗱冇夾過啦，大家見到啦，我講咗都唔識答係嘛？講多次。公司啊嘛，哦701服務公司，701服務公司啊，701服務公司喺嗰度啊！你過去嗰邊啦，嗰邊再過啲，冇錯，701服務公司，有咩快啲講。有一輪咪就傳得阿修哥同阿羅蘭姐好行下嘅。係啊，新嗰條理人嚟㗎。咁我每次打電話俾阿修哥嘅時候，我覺得701服務公司有咩我幫到你？有咩説話快啲講啊！真係，你唔識講嘢就咁咪即係話佢熟咯，仲熟過我咯，係咪先？即係冇錯啦，算啦，唔緊要啦。我都接受嘅。梗係 OK， 梗係。你 OK 啊 OK 啦。OK，係啦，跟住講嗰樣你又答嘅係咪都端卑有別先？係咯。係啊，我話晒佢嘅歌嚟啊嘛。佢都冇，佢話無情水，點解咧？佢中意啲水啊，所以水啊。唱啦！我哋翻埋。大家未食飯㗎係嘛？未食飯，快啲。唔好意思啊，嚟，唔好意思。翻嚟坐多陣先。好，開心。OK，好啦。還是覺得你最好。係啊，你唱啦。你先。咩我先啫？我啊時時都有得唱啊！你好少開演唱會啊！頭幾句先。唱係咁記唔記得啊？記得啊！還是覺得你最好啊嘛！你估我腦退化？咁唔係啦，你咁勁。係，先。即使你離開，我熱情未改。這漫長夜裏，誰人是你所愛？花不是盛開，愛如大海，那是你懷念我，為何獨處感慨？
遠中，共你願望已不同，還是有啲孤傲，想傾吐。一切事情都是一絲苦惱，看你我的夢。是情是愛是緣是痛，今日我卻竟都不知道。我依然，而我竟然還是覺得你最好。即使你離開，我熱情離開。這漫長夜裏，誰人是你所愛？他不是